白巨人與黑巨人。白巨人喺萬眾期待中誕生，其實黑巨人嘅出生都係受到祝福嘅，不過可能佢揀錯咗時間，於是兩個巨人嘅命運從此就好唔一樣。白巨人身邊每時每刻都非常熱鬧，而黑巨人身邊除咗啲樹葉跌落地嘅時候，大部分嘅時間都好靜，好靜。兩個巨人漸漸長大，每逢夜晚，白巨人身上總有啲嘢自己閃閃下，而黑巨人就會完全同黑夜融為一體。周圍嘅人好鍾意比較，究竟白高啲定係黑高啲？有啲咩好比較喎？黑佢覺得好奇怪，白突然靈機一觸就話啦，咁比較快樂呢？於是佢哋每晚企喺度諗，點先可以比較快樂？